周婉嘅公公就帶佢去麗媽嗰度做工啦，跟住我就去呢個 Phoenix Global Award 呢一邊嚟 support 阿 Vicky， 跟住我哋就影翻張相啦。哇，有 photo booth 都影得幾靚下，跟住我哋都有慶祝Tunku Datuk Hishamuddin嘅生日，大家就影翻張相啦，我都有得參與啊。夜晚啊，同阿周婉玩啊，好扮係睇 camera 噶去，所以每一晚都會食晒去。夜媽媽唔瞓覺，一路想同我哋玩，係逼佢瞓覺啊。第二日就嚟 Zeus Coffee 一邊嚟 one to one with 兩個 BNI member 啦，同佢講我嘅生意，同埋聽佢兩個生意啦。跟住去 market 買 avocado 俾老婆食，夜晚就準備踢波啦。我哋 TFC assemble 就一齊去掃啲後生仔啦。哇！呢一個我又 press 到阿永康射遠波入得幾靚啊！跟住我又 hea 多一粒，但係都唔知有冇 out 到啊 ，video 都睇唔清楚添。跟住係 JM 入一粒波啦，入到去好開心啊！呢粒波，唉，俾人哋扮7-3係咁噶啦。同嗰啲兄弟一齊坐住俾人扮啦，周婉就喺度運動啦，係啦，呢個 position 就係老豆咁整理出嚟噶啦，仲有一個好可愛嘅 baby， 你睇佢，夜晚就 KO 啦，好似飲醉酒咁樣。第二日朝早就帶佢去麗媽啦，跟住我就去我最後嘅 physical meeting， 就去邊度呢？ BNI 啦。呢度呢，最後一日就見我啲兄弟啦，呢個就係 Mr. Hall，one of 我嘅 close 嘅 RPs， 同埋我係 President Jason、Adrian， 仲有阿 Jackson 啦，跟住都有阿 Mr. Go， 同埋個靚女啦 Florence。呢一晚就係我最後嘅 speech 啦，最後一擺睇我嘅 RPs 全部 applause 我啦。落嚟我哋仲有我哋兩擺嘅 breakup room 啦，最後一擺，跟住頒獎我都攞到一個 most one to one 嘅獎啦。最後嗰日就大家一齊影翻張相啦，夜晚就同我啲 RP 去食嘅，喺呢度印台腳，就係咁 end 啦，拜拜啦 BNI Connectors，係咁先啦。